OK 嗱，今日過嚟保利二期睇一套單位，125方嘅4房單位嚟嘅。咁呢，佢呢間屋嘅優點呢，就係戶型靚，就喺南北對流嘅，樓層亦都係靚，中樓層。但係價錢呢，至於筍唔筍呢，就你哋話事啦。佢而家賣緊呢係72.8萬，圍到5800蚊到一方，你認為筍唔筍啦？我哋睇睇間屋先。咁呢，一入嚟呢邊呢，就係一個細房啦，咁你話平時間擺下雜物啦，或者係擺張米二床咧都冇問題嘅，空間亦都係夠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廚房位 ，U 字型嘅，你話夠使亦都係夠使嘅，但係就唔算話特別大咯。對於120幾方嚟講嘅話就，咁你可以見到啦，呢個戶型嘅話咧就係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嚟嘅。咧可以見到呢個客廳嘅話咧，開間係有4米闊嘅，咁對於120幾方嚟講咧，都係咁上下噶啦。咁嚟到呢邊嘅飯廳咧，佢係明顯細咗少少，但係亦都係好闊落嘅。咁佢一個呢邊仲有一個陽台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過嚟睇睇佢飯廳呢邊呢個陽台先啦。可以見到飯廳呢邊咧係望花園，好舒服嘅，亦都可以望到呢個小區泳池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小區出入口西門。好啦，過到嚟呢邊嘅話咧，呢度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廁所位啦，客位嚟嘅，咁亦都係比較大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啦，放咗米半床，再整衣櫃咧都係比較闊綽嘅，就係咁啦。佢啲空間係唔會話好細嘅。呢邊啦，同樣已經係放咗張床。仲有咁大嘅位置，點樣整衣櫃都冇問題㗎啦，係咪先 ？OK， 再過嚟睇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已經係放咗大床，咁咧亦都係仲有好多空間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保利嗰啲戶型咧，佢呢度咧好慣咧設計咧就係有呢個衣帽間嘅。咁佢而家就冇整嘅，咁你到時可以喺呢兩邊整翻衣櫃啦。咁亦都係一個主位，亦都唔細嘅。OK， 咁呢套樓嘅戶型啊格局咧，我哋就睇完啦。咁你認為72.8萬呢個價位筍唔筍咧？值唔值呢個價咧？